2025年嘅11月，我又約咗班朋友出去馬爾代夫釣魚啦。哈哈，我哋又出海啦，有計釣魚啦！哈哈，你老未落機啦？醒未啊？原來只係發夢，搭咗成日飛機，終於都嚟到馬爾代夫。今次嘅隊友係呢班，頭先嗰班。等我發夢嘅時候再見啦。呢度就係馬爾代夫機場嘅出口，過條馬路就已經到碼頭。之後搭駁艇去我哋嚟緊個星期會住嘅船 Princess Hasina。交俾成哥介紹下隻船先。嗱，呢個盤就四面環海，無敵海景，入板空中花園，有台凳可以攤抖下。下一層劏咗6間房，其中1間係員工休息室，其他嘅係客房。啲房空得好大，一家8口都冇問題。得啦，唔該晒，辛苦晒成哥。我嚟緊呢個星期就會住呢間房，一眼睇晒，隨便參觀。第2日一早，我哋就起航啦。依家畫面見到嘅係馬爾代夫最大同埋最多人居住嘅島，叫做馬里。好多朋友都問我點解要山長水遠去釣魚，自己睇畫面，呢個就係答案啦。食完早餐之後，就開始準備釣魚架餐。呢度釣魚嘅方法主要有2種。睇下今次釣條咩魚開齋先。原來條斑都唔錯啊！塊板落咗5、6米水就輕晒，開頭仲以為俾海浪剪咗，諗住收返上嚟，條膠先開始衝，好好玩。呢架就係當地傳統嘅船嚟，好有特色。睇完個日落就食飯啦，食飽飯佢哋仲繼續釣，不過我適應唔到時差，瞓先。尋日冇乜魚，就當係熱身啦。食完個早餐又開工，今朝主要釣斑。邊個整條咁嘅嘢啊？今日第1條都係斑。哇！阿斌中條大瓜子喎。唔好拎埋我條斑度啦，見得佢特別細條咁。
咁重嘅，乜家伙？哇，好靚啊！咦，踩場喎！原來中咗條大瓜子，氣害厲害。GT 我都好想玩啊！班全部都係班。阿斌又種瓜子啦！唔好話俾我知你有幾釣得，支竿有幾巴閉，個鮫有幾貴。釣魚兩個字，一咬一抽，中咗嘅搞佢上嚟咯，釣到上嚟嘅就有卡打，係咪咁話？嗌到鬼殺咁嘈，嗨咗嘢啊！哇，原來呢條魚好架勢嘅喎，叫做皇帝星斑，屬於罕有魚種，高級食材，唔怪得船長都要打卡啦。哇，真係唔使瞓覺喎，你哋。睇下又釣到啲乜嘢先，各位觀眾。兩條煙。今日立立雜雜，乜都有啲，有海底飛龍，有 GT， 有班咁樣。哇！阿斌又嚟料啦！又係大瓜子，啲瓜子俾你掉晒啦！行到船尾，見到 KK 滿晒弓咁樣喎。It's like you got this unspoken confidence, baby, you know it damn well. You get me fired up like holy, you hotter than hell. 原來係餅大 GT， 真係有羨慕有到忌。終於都俾我影到阿 Ray 中魚啦！我都中翻條 GT 先，不過咁細嘅。今次嚟馬代，好少一齊中魚，今日終於4個一齊中啦。我中嘅係大口扒。KK 都係同款，阿斌都係，阿 Ray 都中啦，爭你揸，唔好甩啊！
男人隔劍就聽得多，隔魚你又聽過未？上埋嚟，終於可以大合照啦！咦，有即食麵，緩解一下思鄉病先。雖然冇乜，唔知今日有冇我念念不忘嘅瓜子呢？上條班開個齋先。我都有瓜子啦。哇，粗嘢，鯊魚嚟。弊家伙，佢發力啦！條50磅腳完全唔夠抽。今個旅程最搞笑嘅片段。The deck lines up, then we go and go behind. 隨時尾喎。咁衰嘅你！我唔係衰啊，我係白熱咋。呢度嘅日落真係慢慢睇到咁靚。今日係最後一個 full day 啦。今日釣條大口扒仔開齋。阿 Ray 就揾埋佢爸爸上嚟。哇 ！KK 紮晒馬咁喎。喂，搞乜撚嘢啊？冇，我見現場氣氛咁緊張，播啲嘢食出嚟輕鬆下啫。繼續睇啦，繼續睇啦。喂，搞乜春啊？放心，佢哋冇咁百厭篤條鯊魚，佢哋只係勾住條 leader 整斷佢啫。咁快就到咗今次旅程最後一個日落啦。今日釣多半日就要返香港搬磚啦。今日一條 GT 仔開齋。成個旅程嘅埋齋魚就係呢條班仔，好多時隊友中魚我都拍唔切片，唯有整個相冊留個回憶啦。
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出年3月再見。係啊，你冇聽錯，我哋又準備緊啦，下次見。